健康專家係個健康 channel 就係人都知啦。不過你哋又知唔知其實我哋臥虎藏龍收埋咗個桌球高手呢？今日我就嚟到波樓睇下邊一個人夠膽挑佢機先。咦？哇，好似幾勁喎！先生貴姓啊？Hello， 你好，我姓傅，今日有咩幫到你咧？傅生你好啊，我哋 channel 有個桌球高手，唔知你敢唔敢接受挑戰呢？都有啲時間嘅，可以同佢玩下。我哋今日好開心可以請到香港桌球天王傅家俊先生同我哋接受訪問。Hello， 你好。唔好意思，頭先語氣重咗少少。對唔住啊，頭先語氣重咗少少。OK。好啊，咁我哋開始訪問噶啦喎。訪問啊，都可以嘅，不過就我想 set 呢啲難關俾呢個所謂高手啊，等佢可以破解到。咁如果佢成功嘅話咧，咁我接受你訪問啦。OK。一於咁話。呢個測試咧就係要考驗你嘅出 Q 要直嘅，咁個白波咧目的咧就要打上台頭啦，一箍彈翻嚟，而唔好掂到側邊嗰8隻紅波，咁就為止成功啦。阿 Max 唔使大壓力啊，我哋冇問題嘅，入唔到問唔到問題啫嘛，冇問題㗎。有信心嘅。好啊，開始啦。哇！我哋成功咗啦 ，Marco 要答我哋問題喎。OK 啦，呢球咁靚，一定要答啦。可唔可以講下你最唔中意嘅顏色波係咩色啊？最唔中意嘅顏色波，我覺得應該係綠色嘅，係啦，因為綠色就我自己覺得同張台嘅絨咧，好似撞咗色咧，保護色啊嘛。咁好似睇嗰個位咧唔係咁清楚嘅，咁啊同埋綠波咧得3分啊嘛，即係好低分嘅啫嘛，係咯，咁所以就我覺得係咯，綠波麻麻地我自己。依家紅波俾個藍波阻住咗啦，咁我哋唔可以直接將個紅波打入袋啦，咁我哋依家要用另外一種方法，要反彈一 cushion 將個紅波打入啦。犀利！好 ，Marco 問你問題咯喎，要。好啊。你以前覺得桌球對於你嚟講係啲咩咧？以前桌球對我嚟講啊，細個嘅時候佢係我嘅興趣啦，咁即係其實同一般嘅男仔一樣，即係我哋中意踢波啊、打籃球啊，咁其實桌球都係同佢哋冇乜分別，係啦。咁啊，直至到去到16、17歲嘅時候，咁就慢慢希望能夠可以成為職業桌球手啦。咁跟住之後就即係慢慢一步一步將我嘅夢想實現啦。咁啊，尤其是喺未有家庭之前，其實桌球就係我嘅全部啦。咁所以基本上我以前嘅人生就係圍繞住桌球而轉嘅。咁我哋呢個測試咧就要用呢一支輔助器啦。咁我哋依家要打第一隻紅波啦，然後將第二隻紅波送入袋嘅。好有信心啊！呢球。犀利！好啦，又到問問題時間啦。Marco 啊，你平時喺球場上嬲嘅話，會做啲咩㗎？我打波嬲嘅時候咧，就我盡量就控制自己唔好嬲嘅嚇。咁但係有時即係好難避免㗎嘛。有時自己打失咗隻波啊，咁有時都會嬲。咁我就會翻去自己張凳度啦，跟住之後就控制我嘅呼吸。係啦，深呼吸，希望慢慢將呢個憤怒去平息佢咁樣咯。因為我見好多球員咧，其實即係唔開名啦嚇，你哋自己上網 check 啦嚇。咁但係咧好多咧就係又掟戳啦，又掟波啦，掉 Q 啦，試過有人一錘打上台度啦，咁樣咩都有。咁但係我自己就即係盡量控制自己情緒，希望能夠可以慢慢冷靜落嚟，去打好我每一球波咁樣。呢個測試咧就要將隻紅波打入袋，咁但係咧紅波被黑波阻住咗，咁我哋依家要將隻紅波咧借助黑波嘅反彈入袋啦。勁啊 ，Marco！咁犀利嘅，果然係健康專家嘅桌球高手啊！Marco，咁好啦，問下你咯，可唔可以分享一次你打逆境波嘅經驗啊？
其中一場比較難忘嘅逆境波咧，就發生喺2006年嘅世界錦標賽嘅4強啦。咁當時就係其實嗰場波係打好長途嘅，係要打2日嘅。咁啊，我記得當時係落後緊好多，15-9好似係。咁啊，即係基本上仲有1-2鋪就輸㗎啦咁樣咯。咁啊，自己好努力一鋪一鋪咁樣追翻嚟啦。咁啊，追到15-15。咁但係最尾都係好遺憾咁樣輸咗17-16啦，即係決勝局輸咗。咁就遺憾地唔能夠可以打入自己嘅即係第一次嘅世界賽嘅決賽咯。咁但係我記得嗰場波，即係自己係好努力咁樣打。咁同埋即係其實我係即係身為一個作客，一個香港人去到英國打比賽，一個作客嘅球員咧，但係都得到現場好多觀眾嘅鼓勵啊咁樣咯。咁我記得打完嗰場波，大家都係即係全部企晒起身拍手啊咁樣。咁所以嗰場波對我嚟講係比較難忘啲。咁波台以外咧，有冇遇過一啲逆境波嘅時候？波台以外嘅逆境波，我自己就係淨係記得2018年啦。咁當時我隻眼睛就出現咗問題嘅。咁當時我記得世界排名係全世界排第5啦。咁跟住就突然間有一日就發覺自己眼睛出現咗100幾200粒嘅黑點啦。即係個黑點就飛蚊症啦，但係其實就係視網膜退化咯。咁所以就要做咗激光手術去修補翻個視網膜。你嗰陣時嘅心情係點啊？其實都有少少措手不及嘅，因為即係冇諗過自己即係咁後生啦，就會眼睛出現問題啦。咁同埋即係成件事都係喺冇預警之下發生，咁所以就當時都係好彷徨嘅，即係會唔會擔心啦？即係其實會唔會即係個桌球事業就此告一段落咧咁樣咯？咁其實都有好多個問號喺自己個心入邊嘅。咁你之後係點樣去克服咧？其實我諗都係要用一個好正面嘅心態去克服啦。咁因為其實即係呢一件事首先就唔係我自己錯啦。咁即係當然呢一件事係對我哋同埋我屋企人嚟講都係有個打擊嘅。咁但係其實即係每一樣唔好嘅，其實背後都有一啲開心嘅嘢嘅。咁我可以放自己一個長假啦，因為都打咗職業比賽咁多年啦，用多啲時間陪下屋企人啊，陪下朋友啊咁樣咯。咁所以其實都係開心嘅嗰段時間，整體嚟講。因為醫生同我講咧，呢一個眼疾其實係冇辦法逆轉嘅，即係只可以定期覆診啦。咁所以我都希望身邊嘅朋友啦，咁就好好保護自己眼睛啦。咁啊要定期驗眼，咁同埋平時都要食多啲對眼睛有幫助嘅食物啦，或者保健品咯。呢一關係一個花式桌球嚟嘅，目標就係要將袋口隻紅波打入去。我唔多講啦，你哋自己睇啦。又要問 Marco 問題啦。好，想問下你咧，你最唔中意聽到人哋同你講啲咩啊？最唔中意人聽到你講乜啊？同我成日都會有人走埋嚟同我講話我細個就睇你打波嘅。係啊，呢個我覺得係好搞笑嘅。即係譬如好似你咁樣過嚟講 OK 嘅，呢個我覺得。但係有啲嗱真係，我覺得佢係有50-60歲嘅，佢都走埋嚟同我講話細個中意佢，但係佢係好認真嘅，即係唔係講笑嘅。咁有冇最中意聽到啲咩咧？最中意都有嘅，有啲尤其是啲細啲小朋友嗰啲咧，會同我講啊，我係因為睇你打波而學桌球嘅，係啊，我覺得好 sweet 呢樣嘢。依家我哋唔可以直接將個紅波打入啦，咁呢個測試就係要將隻白波中5條 cushion 將隻紅波打入嘅。Max 加油啊！呢個係最後一關啦，我仲有問題想問 Marco 㗎。OK， 加油！唉，果然真係得真正嘅桌球天王先可以戒得到啊！好開心今日 Marco 同我哋分享咗咁多佢嘅故事，多謝你今日上嚟同我哋傾下偈。Thank you。係啦，大家咧記得 CLSS 我哋健康專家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拜拜。